你打嚟咧，我瞓咗覺，唔好意思。咁咧，我想分享兩個故事咧，就快少少啦，驚咗你啦。唔緊要。咁其實呢個故事咧，就係大概2年前到，咁我咧就我自己本身就有其他工作嘅，我做 sales 嘅。咁咧就我喺2年前咧，咁過年嘅時間咧，咁我就轉工，咁揾啲 part time 做啦，咁樣。咁咧就我嗰次電話同佢講過咧，咁啱咧就係喺觀塘。近觀塘碼頭附近咧，咪有個大廈，我咪講過嘅。我唔記得，你唔好當同我講過啦。OK， 咁觀塘碼頭附近有一個幾新嘅商業大廈嘅，咁個名我就唔講啦。咁我哋嗰個工作咧就係都係啲叫清潔工作嚟嘅。咁其實嗰啲 part time 工咧咁就比較簡單啲啊。咁我跟我朋友喺嗰邊裏面咧就係做好似係科文咁樣㗎。咁其實工作好簡單，即係你去邊一層樓或者邊度咧，就去抹下啲嘢啊，或者揸下掃把咁掃少啲嘢都係。嗰座大廈係啱啱落成好新嘅咁樣。OK， 咁我就咁我同幾個通常咧就係一個人就做或者一層樓嘅A、B 座咁樣啦。咁我上到去嘅時候咧，咁有啲門咧就開唔到，咁我就敲門啦，咁裏面咧都鎖咗噶。咁跟住咧我就打翻電話落去俾我個同事啦，咁啲同事就上嚟就話啲門係有時會自己鎖咁講。咁我話點解會自己鎖啊？佢話裏面有嘢咪自己鎖住咯咁講。淨話有嘢自己鎖住啊？係啊，跟住咧，其實跟住咧，我就問其實佢哋都唔肯講啊。跟住話咩叫有嘢？跟住咧再叫多個就追問落去啦。咁個同事有一個高級啲嘅同事就過嚟喺我哋面前咧就敲，因為我哋入去做嘢做清潔或者咁樣啦，即係睇下有冇啲嘢漏咗咁樣。咁個同事就上嚟就敲門就話清潔而家過嚟做嘢啊，裏邊開門啦咁講。咁跟住咧嗰道門咧就啪一聲就自己開啦，自己開㗎。咁堅。係啦，跟住咧，裏面咧，我見到啲閃燈就閃一閃啦。OK，咁我當時都唔 feel 到係有嗰類嘢，因為你知做嘢冇所謂啦，係咪先？咁其實裏面啲廁所嗰啲嘢係好乾淨，因為新嘅大廈嚟嘅。OK，咁過咗啦。咁到第二日咧，咁我哋又如常分派工作，咁又去翻其他嘅樓層啦，咁樣 OK。咁阿頭就話你去邊度啦咁樣。咁跟住咧，今次咧我就順利入到一個男廁啦嚇，因為我係男工做男廁咁樣。咁我唔係我其實做 part time 啫。OK，咁咧就入到去之後咧，我就睇下地下有冇漏水啊，即係啲好簡單嘅工作嚟嘅。咁然之後咧，我就發覺啲燈開始閃啦，咁我個心有啲寒啦。咁跟住咧，我睇晒地下冇漏水，我就準備離開嗰個洗手間啦。個洗手間都幾大㗎，大概如果係座廁咧有成5-6格，咁嗰啲所謂一格格嘅男廁咧就有成5-6個。咁我當時咧就我準備走嘅時候咧，咁突然間個冷風喺我後面咧就出現啦。咁我眼前咧，你估我見到乜嘢？我就見到咧嗰啲水龍頭咧，嗰啲洗手嗰啲感應嘅水龍頭咧，我其實離好遠㗎。我見到水龍頭咧就自己喺度噴花灑，好似哆唻咪咁噴，逐個噴啊！係啊，我當時差唔多離好遠噶，咁我就見到佢啲水龍頭喺度噴水，係當時冇人得我一個喺裏面咋，咁我就好驚，成個人咧隻腳好似冰凍晒咁樣，我而家講我都記得。咁跟住佢哋啲水咧咁喺度玩水喎，跟住咧佢哋玩完之後咧。我就即刻開門走翻出去，我就打俾我嗰個朋友啦，即係叫我做嘢個朋友。我喂上面咁樣喎，咁佢話咁得啦，你走啦，做完就唔使搞噶啦，係咁嘅，佢哋咁樣噶啦，喺度玩咁樣咯。咁我就即刻落翻去我哋嗰個所謂辦公室嗰度，咁我就食口煙啊，咁唞，跟住我問翻嗰個即係高級啲，我話而家咁啊，佢話係啊，呢度耐唔耐成日都咁噶啦，佢就喺度喺裏面噶嘛，咁樣講咯。嗱，即係話咧，第一單嘢就係一講完之後，佢自己開咗門啦，係咪？意思係咁樣。係啦。另一單就喺廁所裏邊咁樣嘅離奇噴水咁樣啊。係啦，冇錯，我親眼見到喺個哆唻咪喺度噴水。但係有人話呢個水龍頭噴水會唔會係即係可能壞咗，或者有啲唔會㗎，係因為離好遠嘅時候咧，有熱感應咧，懟隻手埋去咧，先至會噴水㗎。照計係咯。係啊。唔會啊，你差唔多埋隻手埋，你隔住膠手套埋去咧，我哋做嘢知嘅嘛，隔住膠手套都冇嘅，都唔得。佢唔會噴水嘅。咁我當時做嗰度嘅時候咧，係全部成個空間係冇人得我一個啫。咁噴咗大概係
零秒到之後咧，我就即刻衝出個房，跟住就。OK， 我話俾阿頭聽，我話咁樣，阿頭跟住仲話，得啦，咁你唔好搞到啊，你做第二樣嘢啦，咁樣講 ，OK，好輕輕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我哋之後夜晚咧就喺個貨 lift 嗰度咧，就樓上咧就有差唔多好似成30-40層嘅，我哋就要喺後樓梯嗰個貨 lift 咧就拉啲所謂每日都要收翻啲垃圾落去嘅，咁講，咁有幾部 lift 咧。咁我同事我已經提到我嘅話有幾個 lift 咧，就夜晚就最好就唔好搭啦咁講，咁我就話點解咁講？佢話總之唔好搭啦，有搭咧就一齊揾個拍檔一齊搭啦。咁佢哋就話咧有時搭 lift 咧，你會一個人入，但係就會兩個人喺裏面啦，有兩名喺裏面，因為咁跟住我都上一半，跟住我又問翻阿頭，我話喂係咪有啲咁嘅事㗎？我話我都 part time 嘅話，不如你我坦白啲，我話你不如話俾我聽，邊層有邊層冇我即係唔係話有啲咩心虛嘅，但係你都話俾我聽有啲避忌啊。咁佢就講得好快㗎，嗱咁啦。10幾廿幾 AB 咁，即係講得好快咯。佢唔識，因為佢驚住講俾 staff 聽咧，就啲 staff 唔敢去嗰層。咁樣啊，咁樣就 OK。咁其實 last 咗咧，就我都係做咗幾 day 啦。咁我就完咗啦。咁呢個經歷就好短咁樣。唔係，我想問下先，點解有咁嘅事咧？嗱，你話係新噶嘛，係咪？咁新嘅。嗰座大廈之前咧係一個好舊嘅工廠大廈嚟㗎，翻新嘅。翻新嘅嗰套地之前咧係一個工廠大廈嚟㗎，工廠大廈嚟㗎，就喺觀塘碼頭斜對面嗰度嚟㗎。係咪啲保險公司嚟㗎？係Evan 嗱，我冇話 yes 啊，你自己講。嗱，都唔係我講嘅，係啲網友醒水打出嚟嘅。係，係啊，係。咁咧 OK， 咁之前嗰度咧，我都唔知個底細啊，但係嗰度咧已經係之前我問同事佢哋話係一個空地好多年前係一啲工廠嚟嘅咁樣咯。係啦，我親身 feel 過。咁我做咗1個禮拜之後咧，我同我 friend 講，喂，我唔好啦，我揾到工啦，我走啦，我唔做啦。咁啦，咁大壓力。係啊，連阿頭咧都話咧，佢話佢有次搭 lift 咧，都話竟然有人喺佢隔離，跟住我嗰個頭咧係6尺幾高，佢話佢都驚。直情咧，即係嗰啲貨 lift 由地下上到去唔知10幾樓收嘢或者咩，係行啲貨 lift 係行得好慢嘅，比你平時慢3倍嘅。咁你諗下個感覺，如果有一個東西喺你隔離，而個 lift 係行得咁慢嘅時候，個 lift 係未開未到嘅，你驚唔驚？度日如年咁樣真係好似啊！驚啊！明白。好。同埋因為我講嗰個我好似好似打咗個 email 俾你咧，就係我見你我睇過你嗰啲裏面之前嗰節目啦，你去過澳門啦，玫瑰新村係咪？玫瑰新，你澳門你咪去過一個玫瑰，你自己都唔記得咗啊？玫瑰咩？你咪去過？係咪啲別墅嗰啲啊？係啊，你去過嘅係咪？荒廢咗嗰欄，你兩位咪去過啊？你去過都唔記得咗？你嗰時，其實澳門咧，你去得 OK？你澳門去得多唔多㗎？賭場好多。OK，賭場嗱，賭場嗰啲，冇得講係咪？嗰度咁咧嗱，有個 top 有個地方係咪嗰度咧有幾個我自己個 family 咧嗰邊咧有一間古屋嘅，係間古屋嘅。咁我呢度唔講名啦。如果你一陣間收錢可以打俾我，嗰度其實咧係有好多古代嘅以前嘅嘢咧，咁係可以同你分享一啲靈異。因為我祖母咧就佢講咗好多靈異嘅故事俾我聽。喺發生喺嗰間屋㗎？喺間屋裏面嘅，喺屋裏面嘅。間屋個名都要唔講啦，費事，因為好出名嘅，唔講。即係間屋而家係荒廢咗嘅。而家佢係重建咗做一個古蹟、古物古蹟，但係咧係俾遊客入，但係裏面嘅要喺裏面住過嘅人咧，先知道裏面發生過嘅古仔。係咩？係啦，咁你好有興趣嘅 ，OK？因為我係因為我婆婆係嗰間屋嘅後人。哦。咁佢而家仲喺度嘅，仲在同我。即係話，如果我哋有機會去呢間屋咧，係可以帶我哋入去，可以嗰啲深入不毛嘅地方嘅。係啦，可以，同埋咧，一定要我話俾你聽，因為佢不周不時，因為咧老人家佢而家90幾歲噶啦，咁咧佢講嘅古仔好零碎嘅，咁我集咗幾年咧，我先至砌翻埋個古仔，因為唔好意思，佢90歲噶啦，因為佢啲好片段嘅記憶咧，我加翻埋晒一個大古仔，咁係譬如話佢裏面譬如嗰啲就咗喺度啦，嗰啲古老大屋咧，佢裏面好多房、好多平方、好多層噶嘛。咁佢裏面有住咗好多代人嘅，由民初嘅時候去到差唔多打仗前嘅。民初嘅時候，民初前係清末嘅時候咯。
清盤嘅時候，咁佢見到好多呢啲嘢咯。咁佢嗰陣時細路仔，佢而家都話翻俾我聽，佢見到啲乜嘢。咁點解咧？如果有機會一齊同你去話俾你聽，我可以話俾你聽個 location 邊個位置有啲咩發生過，即係我記得啊。咁同埋咧，如果見到你咧，我可以電話話俾你聽，大概個故事人物係乜嘢，因為電話唔講得名，因為嗰度係得澳門好細嘅咋，澳門好細嘅。當然係啊，你可以收電話俾我聽，打俾我。但係你話頭先同嗰個玫瑰新村有咩關係啊？唔係玫瑰新村，我哋聽過嗰啲係一啲好舊嘅地方，嗰個係一啲好零碎嘅小家庭嘅地方嚟，但係如果真係好有歷史性嘅靈異嘢咧，我相信我哋嗰個大屋嗰邊咧，哎呀講咗咩？嗰度咧就係會係比較有連貫性同埋有故事會多啲咯，係嘛？同埋有歷史性咯。好啊，即係佢裏面沾咗一啲歷史人物喺裏面啊。哦，咁有啲歷史。仲見到晒嗰啲相啊，嗰啲咁樣噶咯。相有，家私有，同埋房啊、樓層啊。因為我諗你去得少嘅嗰啲地方，佢有樓層啊，同埋啲亭台樓閣啊、大廳啊，同埋佢有邊啲人走咗，或者有邊啲人嚟過，發生過咩事，即係有戰亂。有戰亂就曾經騷擾過嗰啲地方咧，會有好多呢啲嘢咯。喂，咁你自己入到去呢間屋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都好唔舒服定係點咧？有啊。佢有話幫我聽，有邊啲地方唔好去。有邊啲地方佢見過以前佢嘅所謂嘅姑媽姑婆或者叔公嗰啲，咁嗰啲以前咧佢細個佢都見到佢哋走咗都有翻嚟，但係翻嚟咧就係有時着馬褂啊、慈雞尾，知咩慈雞尾啊？慈雞尾啊、馬褂嗰啲咧，咁嗰啲嘢都翻嚟，咁佢哋細路仔見到佢邊個翻嚟啦，咁樣咯。嗱，即係總之你唔介意帶我哋去遊一次嘅？唔介意。好啊。唔介意。係啊，因為嗰啲嗰度麥卡好細啫，得幾房 family。而家即係點講咧？何家嗰個係啊，佢哋咧只不過係商業係呢個商業性質嘅啫，係咪？即係商業性質，佢哋係賭業噶。但係就除咗賭業之外咧，我哋呢個家族咧係應該係耐過去噶。係咩？係耐過去嘅，係佢都澳門係有大約幾唔計賭業啊，係我哋唔知嗰邊嘅除咗嗰邊賭業嘅大家族之外，我哋另外有幾個大 family， 即係好似元朗啊、姓鄧啊，明白嗰類嗰幾類咯，明嘅。好咁樣咯，好唔好？喂，好啊，咁我再聯絡你啊。係啊，所以你搵我咯，我等你啊。好 ，OK， 好，咁拜拜，多謝你電話。好，拜拜。好啦，咁我哋真係可以由一個咁樣嘅澳門嘅大家族啦，帶我哋遊下呢個地方都好啊，真係。都好喎。係咯，即係未咁樣去見過啲大屋啦，甚至乎可以見到啲遊人都入唔到去嘅地方嘛，係咪先？係啊。好啊，咁我再打翻俾你先，咁啊，下次我哋再聯絡，去一次澳門睇一睇呢個地方。其實可能頭先啲朋友咧都打咗個名出嚟啊，咁我無謂講啦，係咪先？即係相信都應該有人知呢一間大屋喺邊噶啦。好啦，睇下我啲朋友係啦，俾啲資料過嚟咁樣啦。嗱喺網上邊咧，咁啊有啲資料，琴晚咧都講咗啲噶啦。咁就係關於即係日本啦嗰個谷人形公仔咁樣啦。咁就話個頭髮會長啊咁樣啦。咁其實有啲朋友咧聽到我哋講之後咧，都喺網上面又幫我哋揾咗一啲資料咧。其實就仲多少少個案發生嘅，即係甚至乎係啦。講到話喺80年代咧，有日本嘅靈異節目嗰啲電視人員咧，咁曾經去過一間咧，就專係收藏呢啲咁樣嘅人形公仔，一間廟宇。其實咧就好多嘅，我都見到，我諗有成千上萬啊，或者都有咁樣啦。咁咧試過有一次喺現場直播嘅時候咧，就話見到呢啲公仔咧自己喐到咧，就嚇到現場嗰啲職員咧係雞飛狗走。而嗰個畫面咧就話係禁播添啊，甚至乎即係話佢哋唔再敢拎出嚟咁樣。咁啊傳聞就係咁講過一次啦，就話靈異到咁嘅情況。哇，都好嚴重㗎喎，真係。係80年代嘅，即係講緊一次咁樣嘅直播發生一件事啦。呢張相我諗可能都係當時係有機會咁樣俾人最終 cap 出嚟啦。咁啊是真是假就無從稽考嘅，因為好多時即係日本嘅呢方面資料唔知有冇其他嘅手腳啊，或者係嘛唔知啦。唔係話呢個會喐啊？
似係話呢一個啦，因為據翻資料咧就話其中一個會喐咁樣啦，咁因為有啲都係資料上嘅落差啦，咁我唔敢肯定啊，咁但係佢哋就話就係一次咁樣嘅直播之中咧，就有一件咁樣嘅事發生過。